我就好讚賞件事咯，即係我對 FFG 嘅評價係上升啊！冇啦，而家佢唔出呢啲啦。我而家你理解就得啦，你唔好之後加變再同我投訴，同我投訴。係咯，大家好啊！又嚟到我哋全新節目單純傾 game 嘅第二集，應該係。咁我哋今日有阿 Ken 同我一齊講遊戲喎。咁我哋今日咁一個講遊戲就係呢個 Star Wars Rebellion 嘅。我想講好耐。FFG 啊，係啊，啱阿 Ken 阿 Ken 講啦，呢啲係咪先 FFG fans？ 但係聽聞你有冇玩過？冇啊，冇玩過啊，我唔玩二人 game 啊，又打仗加二人 area control 好驚。即係聽阿 Ken 講咧，其實佢都偏向麻麻地，即係呢啲打仗嘅類型嘅。咁但係有好其他嗰啲嘢加持啊嘛，即係有 Star War 有 FFG 咁樣，點都想玩嘅。咁但係冇辦法，冇人陪阿 Ken 玩啊，冇其友，所以都唔係嘅。你有聊過我玩㗎，我唔肯玩啫嘛。我聊過你玩咩？有咩？我唔記得咗咯。有咩？哦，有，成日都講過嘅。係咩？即係我嫌佢長同埋溫我麻麻地。係啊。咁咧今日咧就會介紹下佢啦。咁同埋都會講下咧佢有個新嘅 expansion 嘅，好似都幾年前出㗎，2-3年前出㗎啦。咁就係用翻 Rogue One 嗰個背景去做嘅。OK，咁就叫 Rise of Empire， 我叫做嚇。即係今集咧，我會講下我對呢隻 game 嘅睇法咧，有好多180度嘅轉變嘅歷程嘅。咁相信咧，好多人咧會同阿 Ken 一樣咧，即係知隻 game 存在啦，但係即係未玩過啦，或者可能玩過一次，咁對佢嘅認識唔係好深嘅。咁我本身都係啊，但係我近排玩咗幾次之後咧，就發覺我對佢嘅印象係大更新。咁所以就呢一條片咧，就介紹呢隻 game 俾大家知道，究竟呢隻 game 係一個點樣嘅遊戲咧？咁樣嘅咁大家都估咧，即係可能呢隻 game 咧對呢隻 game 或者第一個印象就會覺得呢隻 game 好長喎，玩好耐喎，好似同埋好似好複雜咁喎，係咪咁樣？係咪咁諗嘅？係咪？係啦。咁呢 game 咧，即係你上網揾資料咧，可能都見到玩好耐喎，同埋咧嗰個gameplay 即係嗰個複雜度咧都係高嘅咁同埋個規則個書咧，規則書係厚嘅咁但係咧，我就先講我第一個對呢個 game 好大嘅震驚就係咧，或者一個好大嘅發現咧，佢說明書好中意咁樣兩本咁樣噶嘛，即係呢個 game 又係咁樣嘅，即係個 learn to play 同埋 rules reference 嘅。我對呢個做法有時係有啲厭倦嘅，咁就係即係我即係有啲 rules 可能我唔清楚定點啦，即係我要 keep rules 咧，我唔知睇邊本即係呢個情況梗係睇 rules reference 啦，係咪？唔係，就係有時點解揾唔到咧？真係。就寫咗喺 Learn to Play 嗰邊咁樣嘅，咁例子就係 Mansion of Atlas 咯。我成日玩 Mansion of Atlas 啲 rules 揾唔到啊，唔知喺邊，即係揭兩本咁樣，我覺得好多餘咁啊，本身係。我知點解嘅，我一直都咁諗。因為你睇 Learn to Play 先嘅，所以你腦海咧就會記得大概係見過啲咁嘅嘢喺某個位，咁你揾啦，咁你就 Learn to Play 會揾到咯。咁但係 rule reference 嘅話咧，佢就會寫得分散啲，可能係咁咧，你就要諗到啲 keywords 去揾翻個 rules 咯。但係好多時我都係揾到嘅，但係我唔知有機會係你呢隻 game 佢唔新唔舊啦，佢16年啊，好似係嘛？即係嗰陣時好似係 FFG 開始轉型做呢個兩本 rulebook 嘅時代，係啊，咁所以就嗰陣時佢未成熟咯，我估，因為之後嘅冇問題。係啊，新啲嗰啲係就係咁咯，就係即係我 MOM 嗰本咧係做得好差嘅，咁但係依隻 Star Wars Rebellion就唔係啦，即係咧佢我想讚佢就係個規則寫得幾好嘅，即係佢尤其是 Learn to Play 嗰度啦，即係其實佢都叫你睇 Learn to Play 嘅 rule reference 唔好睇，佢叫睇 Learn to Play 咁樣。咁通常我呢啲即係我職業病啊，即係我會覺得bullshit， 即係我都要睇晒㗎嘛，即係我身為一個 reference 好悶嘅喎睇，唔係即係我身為一個桌遊導師咧叫做。咁我就覺得呢啲係 bullshit 嘅，即係我都要睇晒㗎啦。咁但係今次呢個 Star Wars 邊人咧就刷新我嘅第10感啊，第10觀。咁我覺得原來唔係，即係佢係好深即係我覺得咧，即係我睇完 Learn to Play 之後咧，即係我今次就睇完 Learn to Play 之後，我好乖，真係唔睇 rule reference 真係去玩咧，成件事係不同了隻 game 咪好玩咗咯，係
係因為哦，你即係話你以前第一次玩嘅時候，你係嘗試睇晒兩本先開。係啊，冇錯啊，係啊。哦，係啊，因為點解咁做咧？因為我即係我想睇埋咧，咁就我睇埋 Weapons，咁我個棋友啊，或者同我玩嗰人一嘢問題問我，咁我即刻答到佢咯。答到啊，唔使揭。係啊，即係我係想咁啊嘛。咁但係其實係錯啊，因為其實即係佢就算點都好啦，咁佢規則都係偏多啊嘛，好明顯係。咁如果唔係都冇需要個 Weapons 咁厚咁樣咁多個關鍵字去咁擺啦。咁所以你係好難嘅，即係你係冇可能好輕鬆咁樣背晒佢嘅規則嘅，或者可能你玩你唔玩就唔記得咯。係啦係啦，你反而係要透過玩去記得會容易過你去背嗰啲 rules 咯。咁所以呢兩本兩本規則書去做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啊。就係我今次去玩嘅時候，我淨係睇 Learn to Play 啦。咁我睇嘅時候就會好想開咯，因為佢本 Learn to Play 係勁短嘅，個說明書係唔知10零頁嘅咋，總之勁短，仲要裏邊咧10零頁係包好多圖例嘅例子咧。其實係超快睇完之後，你會覺得隻機咁易玩嘅，你覺得哇咁易嘅，即係你係好有你睇完咧，你好有信心咁樣去教呢隻 game，去教呢隻 game，唔係啊，去教呢隻 game 俾人玩。即係我成日想講咧，board game 咧，其中一個最難嘅位就係點樣去教 game 啊！即係唔係個個都係去出遊店去揾人教噶嘛？即係好多係可能你自己買 game，即係自己睇規則，即係自己大 game。咁呢件事係最難噶嘛？即係你自己睇到明都唔係話最難，最難係睇明咗，即係你要教識每位棋友去玩啊嘛。咁尤其是呢啲嗱，Star Wars 會俾人哇多故事咁啊，點教啊咁多嘢咁樣。咁但係咧你就咁你咁樣諗咧就會唔想玩啦，唔想買啦，你買完又要教。咁但係咧你睇完個 Learn to Play 就係咪咯？你睇完 Learn to Play 你即刻好想開，你個好有信心啊！你覺得哇好簡單啊，即係你覺得哇勁易知道點樣操作咁樣就你就會唔會中伏㗎？唔會啊！到時到開嘅時候會領嘢。就係唔會咯，因為我點解想就係咁咧？就係你咁樣做咧，其實難免一定係可能會玩錯啊，或者你玩嘅時候可能你都要揭翻個Learn to Play 或者 Rule Reference 去睇啊嘛。咁我覺得呢個反而係玩 board game 嘅理想，完全睇咯。即係我覺得個睇法就係即係第一場 game 係學習 game。係啊，因為你第一場 game 都係學習咯。即係就算你第一場你想好似阿 Ken 咁要做完美喎，即係你唔想玩錯啊嘛。咁你就點做啊？咁你只能睇晒兩本啦，或者睇晒成本啦，即係可能唔係咁樣分兩本嘅，即係一本說明書嘅。你想第一次玩咧，咪就想完全玩啱嘅。咁呢一次過睇晒成本，背熟晒佢去玩。咁我想同你講係撻硬嘅，即係就算係我咁樣我做開咗咧，你咁樣做係撻硬嘅，係冇可能轉咗方向啦。係你太耐冇同我玩 game 啦，我而家都唔會咁做啦。係啊，即係我睇容許自己錯嘅。係啊，即係我以前都唔係，即係我以前都係咁樣嘅，即係我以前都好似阿 Ken 咁你嘅疑問，即係你問咁我咁樣會中伏㗎？就係喺 Learn to Play 咁，同埋你咁咪玩錯咯。我以前都咁樣嘅，即係我以前好驚玩錯啦，就咁樣要熟晒咁，我就講就係錯咯，就應該好似 FFG 咁樣玩錯冇所謂嚇，到時唔知去睇說明書冇所謂。反而咁樣先係仲好，係就係咁樣先用做好，係啊。咁呢個當然係應用喺啲複雜啲嘅 game 啦。你 party game 冇需要咁做啦，我覺得嚇。咁係咪先？咁我就即係呢件事咧，即係我玩呢個 Star Wars Rebellion 咧，就啟發咗令我更加深信就即係其實即係玩 board game 咧，即係大家就即係其實唔係大家想做唔到啊。但係因為以前即係譬如當 Nemesis 咁，Nemesis 係冇咁樣分兩本噶嘛。咁你點樣做呢件事咧？咁啊好難做到啦。咁但係咧，因為你唔知邊啲 rules 係要更加要睇清楚啲，有啲就 skip 啊或者睇得分心先，冇呢回事噶嘛。咁但係 FFG 就係一直做緊呢件事啊，就係你總之你 focus 嘅嘢就睇 Learn to Play 就夠啊，你就玩到啦。佢就有做呢樣嘢，我就好讚賞呢件事咯，即係我對 FFG 嘅評價係上升啊。好啦，而家佢唔出呢啲啦。我而家。就係可能大家會覺得未睇過說明啊，或者上網睇 review 可能覺得了解隻 game 好似好難玩喎，你覺得自己我一定玩唔掂啦咁樣樣。我想講唔係咯，咁因為呢隻 game 咧，即係佢個遊戲個結構啊，就真係非常之簡單嘅，所以你要理解佢點玩係真係唔係水嚟，真係簡單。佢就用一個 card driven 嘅 system 啊，即係類似嘅遊戲好似 Art Nova 啊、Terraforming Mars 咁啦。
咁你啲 action 啊，你啲 effect 嗰啲效果咧，其實來自你啲手牌嚟嘅。咁所以你其實佢要你做嘢你就係出牌做上面嘅嘢咯。隻 game 就係咁簡單啦。咁但係哇，點樣帶來複雜度啊？個 gameplay 個變化喺邊啊？就係大家啲卡上面啲字咧，就已經你跟住去做就會有變化啦。就係 card drafting 嗰個精要，我就覺得即係啲卡係會俾你行，即係會卡會話俾你聽，你可以行幾多格噶嘛？唔係，即係你做一啲特殊嘅嘢啊，因為佢只係一個 theme game 啊。咁你、即係你要做啲特殊嘅嘢咧，就透過啲卡去做，就唔係一啲你想做偷嘢啊？有個偷嘢嘅 action。你想救嗰個被捉住嗰個人啊？你有個救人 action。OK，你想捉人啊？有個捉人 action，唔係咁。OK，所有呢啲嘅 rules 喺晒卡度，咁所以就令到隻 game 個規則你喺教或者學嘅時候會非常之簡單咯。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好似好理想咁，但係因為佢其實啲嘢都喺度噶嘛，但係只係啲嘢嗰啲 action 去咗啲卡嘅效果裏邊。咁所以當你去玩嘅時候咧，你會做嘅時候，咁而家做呢個，咁你會唔明啦。咁而家咁做即係點啊？即係會唔明啦。咁到時先睇翻個 rule reference 去睇翻嗰個字眼去做，咁就會成件事係 work 咯。就唔係話隻 game 喺你未掂到之前就要知道我有呢個 action 可以揀，有呢個 action 揀。因為有時候啲卡你其實點解要唔講咧？就係因為其實你可能你抽唔到啊，即係你可能成日 game 都掂唔到嗰張卡，或者嗰張卡其實根本上唔一定要用嘅，即係算喺手上面，可能你好多卡，咁其實你已經諗到，其實一定係做呢個啦。咁樣你根本你唔想理嗰張卡都得嘅，都玩到嘅。咁所以當你玩到咁上下，可能玩到2 round 定點樣啦，即係你開始我真係想了解張卡咩喎，咁你先睇都仲得都唔會影響個成個 game 嗰個走向咁樣咯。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即係所有 card drafting game 都有個潛質就可以令到個 rules 好簡化咁就令到你學 game 就會輕鬆好多咁樣樣咯。係啦。咁然之後呢隻 game 咧就另一個位咧就係呢隻 game 真係點解係神作咧？就係因為佢個 Star War Games 啊，咁就係個遊戲目標啊。咁佢就唔係跑分咁樣樣嘅，佢就係話咧，即係反抗軍咧就有個基地嘅。咁呢個基地就係 hidden 嘅。咁遊戲目的就係咧帝國軍嗰邊又要喺遊戲時間完之前咧要揾到反抗軍嘅基地，然之後咧就要殺晒反抗軍基地裏邊個星球上面嘅所有 ground unit。就係咁簡單，個時間就係 round 數啦，即係倒數有 round 數嘅。咁反抗軍點樣做咧？就反抗軍其實基本上都唔會話點樣靠打或者係點樣守嗰個基地去贏嘅，反而佢主要去贏咧就透過咗啲 objective card，咁就會攞到啲reputation 嘅。咁你每次加 reputation 咧就會將個時間 check 會你可以當係褪快啲咯，即係快啲完咁樣咯。你見到個地圖咁樣咧咁之後你就帝國軍嗰邊就係咁行軍咧，就去揾嗰啲星球啦。咁就係當佢嗰啲登陸咗個星球咧，到嗰個反抗軍星球咧，咁就會揭曉。咁然之後打到贏埋咧，咁就會贏咁樣咯。總之個重點就係佢個基地真係可以任揀嘅，接近你可以揀喺個最危險嘅地方，揀人哋帝國軍界都可以嘅，係可以嘅。OK， 咁就透過呢啲嘅卡去做咁樣樣嘅。你就去假裝，然之後攝落去個波底，咁啊成為一個答案啦。咁而帝國軍除咗去行軍去揾之外咧，佢都會透過啲 intel 咧，咁佢就會抽到依卡，咁抽到就知道排除咗呢張唔係咯，咁樣樣去做呢個揾嘅過程。咁我覺得呢個玩法啦，係即係非常之 Star War， 即係一個 Star War game，就唔係一個換皮 game 咯。咁遊戲流程嗰度咧，就頭先阿 Ken 就問我，咁其實係點玩咧？即係佢係有冇行軍嗰啲咧？其實佢就係咁樣嘅，即係每次到你咧，你就一係就將嗰個 leader 咧就assign落去個星球上面個版圖上面。你 active 個星球相鄰每一格有你個部隊都可以選擇將個部隊行去你個 system 度咁樣咯。咁你可以一次過行多個部隊一格咯，所以就個最後個結果係咁就係呢個，但係就只係行一格。咁就係行軍嘅呢個第一個位啦。咁第二個位就係除咗係行軍之外咧，就係做一啲叫 mission card。咁就係頭先我講過 card drafting 個位啦。咁就係咧，就係個卡牌驅動啦。咁你有啲手牌嘅，咁你每一彎都會抽新嘅啲手牌啦。咁你就可以喺嗰個準備階段嘅時候咧，可以面朝下冚喺你面前，咁代表我想做啲任務喎。咁你 action phase 到你嘅時候，可以選擇去打開個 mission card。咁你個 mission card 上面已經assign咗邊個 leader 去做啦。咁你就可以
叫個 leader 咧就去 attempt 個任務咧成唔成功咁咯。咁就係 game 就係咁咯，輪流去 attempt 任務或者係 activate system 去喐兵隊一步咁咯，就係咁簡單。個流程就係咁樣嚇。咁你覺得係咪好簡單？係冇易玩？聽落好似係啊，OK 啊。係啦。咁然之後你話咁簡單啊，一定係唔重策略啦，一定係即係咁唔好玩啦，即係我咁簡單冇嘢好諗啦，係咪先？咁又唔係喎，即係佢有好多嘢諗嘅喎，即係個遊玩性、個策略性係好正、好足夠啊！先講咪行軍嘅，咁就係無論你行軍同埋你做 mission 咧，你個 leader 都會喺呢個 leader pool 度出去個地圖上面嘅。咁就係如果你個 leader 同一個隊伍喺同一個星球嘅時候咧，咁即係話你依個灣裏邊咧，呢一輪裏邊咧，嗰個隊伍都唔可以再移動噶啦。即係有 leader 同佢個咁分別係你 activate 個 system， 即係行軍啦，或者做任務啦，都令到件事發生嘅。令到嗰個隊伍係鎖住咗，離開唔到嘅咁樣嘅。我琴日睇咗一下咧，有啲人彈係行軍嗰個位有啲舊，即係有啲係過時啊！即係佢淨係行一步，行得太慢，即係搞到隻 game 就長咗。即係你覺得係咪有呢個問題？我覺得唔係，我覺得彈呢人，我想知係邊個？係弱智，係精妙嘅呢個 system 係咁就係精妙㗎。因為本身呢隻 game 咧係唔平噶，唔公平噶嘛，即係第二個關係強好多啊嘛。尤其是喺 base game 裏邊咧，即係一開始咧你玩個 starter 個 set up 咧Empire 已經有個 Death Star 起好咗添噶，已經係即係 base game 裏邊。咁係一個 Death Star 無敵嘅存在嚟嘅。即係如果你話行軍係可以一彎去行幾步咧，其實 Rebel 係冇可能贏到啊，因為 Empire 嘅兵實多太多啊。即係如果你話佢行軍可以行幾格嘅，咁我要平衡翻件事，咁即係話呢兩隊軍隊，即係 Rebel 同埋 Empire 啲軍隊數量要一樣咯。咁呢場係唔 make sense 噶嘛？即係喺個故事裏邊，Empire 多兵先好玩噶嘛，係嘛？咁 Rebel 就係要少兵喺度做啲靜雞放炸彈，咁先好笑噶嘛，先係啱噶嘛，啱個主題噶嘛，係咪先？咁所以佢為咗要平衡呢個 Empire 多兵嘅問題咧，所以佢行軍一定係難啲咯，一定唔可以咁隨意咯。即係如果下下都可以行幾步嘅 ，Rebellion 都難行喎。即係如果會唔會 Rebellion 容許佢行幾步咁，會唔會？因為 Rebel 係從來都唔係靠打交咯，因為即係唔係靠打仗咯。因為 Rebel 係靠做 mission 咯。咁你做 mission 係唔需要靠啲，即係唔需要好靠啲軍事單位嘅。即係你諗下，如果一個地方都可以狂行嘅一關裏邊，你諗下個 Death Star 每彎淨係行個 Death Star 完咗啦。我每彎我都唔使喐其他兵啦，我每彎就係喐 Death Star 到你啦。即係到我喐 Death Star 咁咯。咁請問 Rebel 話乜嘢？係咪先？即係咁即係係一個平衡嚟嘅，我覺得同埋頭先我講就係嗰個咩有 leader 令到嗰啲兵行唔到咧，又係一個好重策嘅位啦。即係如果 Rebel 你係想阻止Empire 去行，連嗰步都唔行得嘅話咧，你係可以做到嘅。你就係 attempt mission，因為 attempt mission 好多 mission 都可以任意升係去嘅，因為你個 leader 唔係兵嚟噶。你個 leader 可以任意去，即係配合翻個主題啦。即係你其實每部戰機、每部 X-wing 你都可以即係音速飛行㗎啦。其實係咪？係啦，咁所以你其實個 leader 可以任飛㗎嘛，即係唔係軍隊嘛。所以其實你個 leader 可以直接飛去任意喎。係啦，軍隊先就係 leader 周圍去。係啦，leader 可以周圍去㗎，所以係冇你嗰個問題咯，冇嗰個弱智講個問題咯。因為做任務本身咧係要擲色嘅，即係如果你個對手咧，我 opponent 去阻你的話咧，係要擲色先可以成功，因為啲任務嘅結果好勁嘅，即係個獎勵係。咁但係如果你對面咧，即係黑武士唔想俾你做，唔想俾你 stolen plan， 咁佢派個人阻住你咧，咁唔好意思，我係失敗任務，我擲色點樣都唔緊要，總之我鎖咗你軍隊行唔到先啦，咁已經 Empire 好大嘅好大鑊啦，件事就會咁樣。即係呢個策略位就係你要點樣取捨你啲人同任務啦。係啊，即係你要同埋做嘅先後兵啦，定係做任務嘅成功機會係其中一個啦，同埋做嗰啲嘢嘅先後都好講究啦，就變咗係咁樣咯。咁佢即係考你個策略位會即係會係打仗嘅 feel 啊，定係即係考你打仗嘅腦啊，定係考你計步嘅腦咧？你覺得？係唔關計步事嘅，因為其實你嗰個地圖好大啦，咁但係其實佢都叫做四通八達嘅啲路係，即係唔係正方形嗰啲格仔，咁所以就唔會話計步隔幾耐就到嗰啲，唔會有啲問題啦。
反而係你計緊嗰個心理戰位咯。即係你玩成係似打仗啊，即係似一個心理戰咯。即係你點樣部署嚇？即係譬如你火箭軍就好似點樣部署，點樣偷雞。即係佢個任務就係點樣可以偷雞去突然間突襲佢個星球上面，唔係因為你 mission 就係唔係靠打交啊，就直接殺你上面啲咁偷襲成功咧，咁樣點部署到就嗰啲心理戰位你要係考嗰啲就唔係考行軍嗰啲咁樣咯。OK 係啊，咁樣嘅嚇。咁 Empire 嗰邊就會考即係點樣去 efficient 去分散你啲兵去揾到佢哋咯，即係你其中一條路係咁樣嚇咁啊嚇。咁之後到打交啦。咁打交咧，我本身對呢隻 game 咧，即係神作啊嘛，即係我同埋之前我玩過啦。咁我覺得呢隻 game 係好高評價，對於我嚟講即係唔知係咪因為人話好玩，我覺得好玩。咁但係咧，我就想分享咧，就玩完即係我近排咧，即係我近排玩咗第二次啦，叫做即係玩完第二次之後咧，我對呢隻 game 極度改觀就係咧，我第一次玩呢隻 game 咧，我係做 Empire。我個對手做 Rebel 嘅，咁第二次我調轉，我做 Rebel 啦。咁因為打交嘅部分咧，就係呢度，咁就係要好講運氣嘅，原來係。咁因為咧，正如我所講咧，可能因為咧 Rebel 可以唔係幾靠戰爭，所以如果你係卡仔咁樣咧，咁你做 Rebel 可能個影響未必可能好大。咁但係如果你做 Empire 大鑊啦，你做 Empire 咧，你可能會靠戰爭多啲啦，你兵都多啲啊，係咪？你會想靠打交行軍嚟控制人哋，咁呢個時候你如果你運氣差咧，你個體感就好差。我想講呢個就我玩第二次咧，就對我個感官好大，就係運氣勁差。佢點運氣法咧？就係你見到呢個圖咧，有見到嘅就係咧你打交咧，除咗擲色之外咧，就係有啲叫 tactic card 嘅嘢咁根據翻你個將領個能力值咧，就會抽幾多張卡。咁而呢啲卡係非常之左右嗰個戰鬥嘅進行嘅。咁佢嘅效果分別係直接造成傷害啦，同埋直接擋傷害咯。咁而平時你要做傷害或者擋傷害咧，你要靠擲色擲到先得咯。咁所以我想講啲卡係過分之強大。OK，咁所以咧你啲卡抽唔抽到靚咧，係爭好遠同埋尤其是咧抽幾多張？抽3張。抽幾多張跟翻你個人咯，即係譬如我做黑武士，我黑武士好打得嘅，咪抽3張咯。咁啊，莉亞公主唔打得，咪抽1張咯。咁你就咁成件事咧就極弱智啦。抽1張真係超運氣喎！你抽，我想講嗱，咁你可能話我做黑武士咁樣，你有人3張1張，我就想講3張都可以冇用，然之後對面1張可以有用咯。我就係試過，即係一局遊戲裏邊不斷發生，即係我對呢個 game 嘅評價。Force not with you 喎。我 Force is not with you。個重點係咧，啲卡可能大家啲觀眾未明白就係啲卡牌咧係唔流嘅，即係譬如我做黑武士咁，我3張冇用啦，咁唔緊要，我之後第2場咪可能抽多3變6張咯。有機會再用。唔係咁樣啊！你每次打交完咗之後咧，你所有用剩嘅卡全部都抌晒㗎，冇得留牌嘅。係每一場戰鬥都要重新將嗰個搭牌庫咧，即係 common 嘅牌庫喎，一個 common 嘅。要你冇得 plan 咯。冇得 plan 係啦，純粹抽嗰個卡咁樣。我想講咧，件事好嚴重。咁我玩完呢個第2次之後咧，呢個 base game，我覺得呢個 game 係終極運氣 game。個體感好差，即係我覺得好差，我覺得好唔好玩好差。咁所以咧就懷疑，因為有呢個情況啦，咁所以就有 expansion 出現嘅，即係 expansion 如果個戰鬥係大幅修改呢件事嘅，呢個係。咁就係我想講就，如果大家玩 base game 咧，即係我就唔係只讚冇彈嘅你覺得好介意運氣啊，或者你運氣特別差的話咧就建議呢個 game 就未必可能好啱你咯，即係你唔會話好即係會覺得好正咯，佢個運氣位係唔爽咯，你好絕望咯，佢嗰個位係，呢個係個打交嘅。咁就係因為你前面咁重策，但係到埋牙做嘢嘅時候咧，就靠運氣。雖然都好 Star War 嘅呢樣嘢，即係 Star War 都係好運氣㗎啦。即係明明你冇可能贏到嘅位，佢就會突然間有啲嘢幫到你咁，即係成日都係咁㗎啦。咁即係佢想做翻呢樣嘢咯。我估開頭咁，同埋佢想簡單啲啦。我係啊即係變咗，即係你前面有咁重策，你打交又咁重策，咁即係話。計得叻嘅人就一定贏啦隻 game 咁，咁佢就唔想，可能佢唔想咁樣咯。冇錯，但係怪嘅，你玩咁長時間，但係玩運氣 game，咁運氣 game 通常即係個零鐘就話啫，你講緊4個鐘運氣 game 就有啲人唔得嘅，我明。唔係同埋咧佢運氣係非一般嘅，
即係佢係諗下咧，佢係抽牌再加擲色喎，聽唔明？即係你成件事係好嚴重。OK， 你想象唔到咁嚴重。即係大家如果有玩過嘅話，可能會理解多啲。係啊，呢個係即係要奉勸。最多人鬧㗎啦呢樣嘢，打交係咪啊？係咪啊？呢個我估都係好嚴重啦。係啊，嗯，咁然之後咧就講着咧就係嗰個勝負嗰個問題啊。咁呢個我覺得可能好多人都會討論啦。咁我都好想講一講嘅。咁就係啲 game 咧，我唔知我咪玩得唔夠多啊。但係我諗咗好耐咧，我覺得隻 game 咧，始終 Rebel 嗰邊咧，反抗軍嗰邊係好難贏到隻 game。咁於是對但係其實合理嘅，即係本身係應該要 Empire 勁啲先至有體驗噶嘛 ，Rebel 都 OK 嘅，即係你呢個 Empire 勁啲我都可以接受。唔係，即係我同意你講話，即係 Empire 勁啲，或者甚至係 Empire 易贏啲，可能對隻 game 可能都好事，即係貼翻個主題。咁但係我就想帶出就係話，如果喺 board game 嗰個層面上，咁究竟係咪一件好事咧？即係我係一個疑問啫，就唔係一個 fact 嚟嘅，即係咁講咯。我都理解嘅，即係我估啊，嗰個年代係 game 即係 FFG 咪有啲 Mansion of Madness 啊、Descent 啊嗰啲 game 咧，佢係 expect 有個 Dungeon Master 就對其他玩家啊嘛。我覺得佢有少少係攞咗呢個 concept 去整呢個 game，即係。個反抗軍咪就sorry 個 Empire 咪就係個 Game Master 咯 ，sort of 係啊。咁你個 Rebel 咧就係真正嘅玩家嚟嘅，咁你就要對抗呢個 Game Master 啊。咁係好難贏噶啦。咁 Rebel 難贏係應該噶嘛。咁即係佢可能本身計嘅時候，佢話難贏啲唔緊要啦，反而係更加有體驗啦，即係你先有絕望感。係嚇咁你都講呢個係 thematic game 啊，佢唔係 war game 啊嘛。係啊，咁或者某程度都 OK 嘅。係我同意。本身就係 serve 啲 fans，即係有啲人 expect 係話喺高級戰棋、Star War 戰棋咁樣，咁一定會失望啦。你行軍又逐步行門，即係冇得突襲。冇錯，係你睇住啲軍隊行埋嚟，佢唔係話好似唔係㗎 ，no， 佢有突襲㗎，都有機會可以突襲。你突襲咪就係即係啲特別嘢咧，就全部來自嗰啲 mission 卡咯，嗰啲手牌咯，係有突襲㗎，有做到㗎，即係所以佢係一個有策略同埋即係唔悶咯，所以你就會想玩好多次咯，即係唔係就即係你聽我講幾吸引喎，係啊，即係你聽我講話，即係你可能就咁睇 rulebook 睇嗰兩條 page，可能10幾頁好短㗎咋。或者人先聽我講完點玩咗，好簡單啫。喂，佢 for fans 咧，即係弱智玩咁樣。咁的而且確係啊，真係好簡單。咁但係佢其實佢係足夠嘅遊玩性，足夠重玩性就係個卡 driven 啊嘛，個卡牌驅動佢啲變化，嗰啲卡牌嗰啲 action 嘅變化就係來自卡牌。你想突襲係有㗎，你咪出卡先有咯。佢分關 unit 同 space unit 啊嘛，即係譬如係呢個我都想問，係啊，即係會唔會係有啲有啊？煩咧，即係唔煩啊？必要咧？唔係有必要啊！即係成件事係太空主啊！即係你，即係成件事係好貼 theme 啊！即係太空主題啊嘛！所以譬如 Stone Trooper 即係白兵咧，佢係關 unit 嚟噶嘛，你冇得行噶咯，黐線嘅！即係你喺個星球上就困死喺星球上邊㗎，咁所以你有 Star Destroyer 帶佢行咯，即係佢就自動上艦啦。我嘅理解咧就係因為所有嘅 Star War 戲咧，佢都係會有呢個太空戰同地面戰同時進行嘅。係。所以係必須要有呢一樣嘢嘅，即係如果你作為一個 Star Wars game，係啊，咁係啦。咁同埋我想講，其他太空主題 game 都應該要有啲乜嘢咯。我覺得係成件事好太空。如果唔係，我就係如果唔係咁樣分太空同地面，咁個波嗰個格仔其實只係畫咗個星球啫嘛。其實同地面有咩分別？咁我覺得咪好弱智咯。即係我就玩得少啦。我唔知其他 game 係咁處理啊，即係咪好似咁樣咁正啦？我覺得太空主題 game 即係除咗 Star Wars 即係其他主題嘅太空 game 一定係要咁樣。先至好玩咯，我係咁樣嘅，係正嘅。即係最後咧，就係我玩埋個擴充之後咧，咁我都喺玩之前我都預想到啦，即係我知道，即係大家都即係都好出名咧，就講今次係會修改戰鬥嗰度噶啦。咁見到佢都嘅部件上咧，就已經睇到啦，即係唔使睇烏都知啊。見到有新嘅兵種啦，有新嘅色仔俾你打交啦，咁你已經知道爭好遠啦。OK， 即係但係仲係超乎你想象嘅嚇。咁就係佢啲軍隊咧，佢嗰啲血量啊，因為其實啲軍隊除咗佢個戰鬥力之外咧，係有個血量噶嘛。佢呢隻 game 啲血量係有顏色嘅嚇，即係要擲到個色先得啦。即係譬如假設你見到呢幅圖咧，你見到個Crusher 咧係4血嘅，係1、2、4咁樣。咁最尾個4紅色嗰個圈咧就係血嘅，即係4隻血就死。
咁因為血咧，佢個 health bar 係紅色啦，所以只有你嘅紅色色子擲到中先可以擲擺到 Quasar 度上面咯。咁就有不嬲有個機制。咁而擴充就加咗新顏色就係綠色色子。咁綠色字咧就係8沓咯，你就可以大 direct hit 擺落去咯。咁佢就修正咗個運氣嘅位好多個色子嗰度，即係唔會話啲你唔會覺得啲色冇用咯。即係你會打咧，即係你好難，因為你啲生咩兵啊，同埋啲兵行裏邊唔係你話事有時，即係你唔係咁啱要打場仗嗰時，而家要打呢場仗突然間，你點打？但係你要嗰啲兵可能好遠，9丈遠咁樣取捨啲就冇辦法，就整簡單啲，反而要整簡單啲就有啲新部隊可以用綠色色啦，咁你就打個 hit 啦，就叫做抹殺咗佢原本 base game 嗰個呢個機制有少少嘅，咁但係綠色色嗰啲仲係少啲嘅，不過。即係佢有少少平衡咁樣。咁雖然我玩嘅時候感覺就會你咁樣玩咧，你就好靠綠色色啦，你會淨係會生啲新兵種啦。但係我覺得呢件事係好事嘅，始終都係有俾玩家揀嘅情況。咁埋新嘅兵種好似少血啲嘅，即係啲兵種係即係有少少平衡咁樣啦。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嗰啲 Tactics 啦。頭先講咧最運氣喺 Tactics 加啊嘛，咁佢擴充就變咗啲卡咧係全部喺手啊。即係每人咧係仲要係分咗軍隊添啊！即係 Empire 咧有自己嘅 Tactics card Rebel 有自己，就唔係再 share 嗰個 Command Deck 啦。OK， 咁所以就大家有自己嘅牌啦，咁揸喺手。咁每次打交一定要出一張，冇得唔出咁你當出到最尾一張之後咧，咁你就將所有嘅牌上翻手啦。咁但係啱啱最尾出嗰張就唔上得手咁樣嘅，叫做咁樣嘅機制。咁呢件事嗰件事就。即係 balance 翻咧，佢色仔嗰邊佢就變咗簡單咗，即係冇策略嘅其實，綠色咪大不 hit 咯咁樣。但係喺卡牌度變咗個策略上升，我呢個嘅安排好多咯。同埋你覺得自己你控制緊場戰鬥咯，即係你咪你揀噶嘛？係啊，因為你以前咧你抽啲牌你係控制唔到抽完之後咧你唔因為你啲牌抽出嚟噶嘛，你唔知自己會抽啲咩牌噶嘛。咁呢啲牌有爛有靚。即係有時啲牌靚，但係唔啱用都冇用噶嘛。咁但係而家啲全部牌晒喺手啦，同埋啲順序，因為你唔係出完出一收，你啲牌用咗就唔會上手。即係你係決定邊啲牌留喺手，邊啲牌用咗佢啦咁樣。勝四，all on your control。即係你會聽到幾場咯。冇錯，即係可能4場戰鬥內打贏佢。即係譬如係啦，即係你有個取捨啦。即係譬如呢場戰爭你想贏，但係你如果你用呢張必殺技，呢張卡勁啱用啦。咁你下一場就冇用咯噃，即係有啲感覺你就即係覺得又好正，即係真係玩緊 game，就唔係以前嗰個 base 話運氣 game。咁我真係好建議，真係要玩呢個擴充嘅，係改得好好。我都講啦，必須買嘅係必須買嘅地步嚟嘅，係爭好遠，另一回事係啊咁。同埋我知道可以 reroll 喎，即係佢頭先 Tactics 就決定抽幾多張，而家冇呢樣嘢咧。跟住佢就變咗係 reroll 幾多粒色，係啊！呢個對遊戲影響大唔大咧？又係好啊！即係佢色個影響適中啊！即係咧以前咧就係譬如黑武士，佢戰鬥力係3啊，即係佢 force 好勁啊！咁基本上係絕望級數咯。即係你見到 Darth Vader 咧就，哇！即係你唔想同佢打，因為咧即係 Darth Vader 就抽3張，你又抽1張或者抽2張咁樣，啲卡少咗咁樣就好難打啦。咁但係而家變咗咧個 Tactics 就變咗唔係抽卡啊嘛，啲卡喺晒手嘛。嗰個 Tactics value 係代表你嗰場戰爭可以重擲幾粒色咯。你要好感謝個重擲咯，因為除咗卡去造成傷害之後，你擲色有時爭1 hit 咁樣，你擲3粒中1 hit 就易好多咯。係因為個世界係會有得咩 prevent damage 咁樣樣嘅。咁佢回到一滴，佢唔死嗰下咧，佢下一輪，因為呢個打交機制咧，佢就唔係打長就完嘅，係 keep 住有好多 combat round 嘅，個戰鬥 round 數係無限嘅，打到你打到 resign 或者你死晒為止。咁你只要個單位唔死咧，就會有得擲嗰粒單位嘅色子嘅，咁所以如果隻單位死唔死好關鍵嘅。咁如果你爭一傷咧，對方嘅單位就令到佢死咗咧，咁下一彎就擲少粒色，就爭好遠。咁所以一傷都好緊要啊！咁所以你個重擲係好，你會好感激噶，即係你唔會，即係就算你擲完，即係可能你撻咗，你唔係好靚，你擲重擲，咁擲唔到，你唔會衰咗噶，咁所以你唔會覺得運氣 game，你唔會有咁嘅感覺咯，即係咁樣嘅。所以呢件事係平衡得好啊！我呢件事即係個變咗 reroll 咁啦。即係我玩咗幾次之後咧，即係我熟悉咗隻 game 之後，我覺得隻 game 係真係神作嚟嘅。
咁就算冇加擴充都好啦，因為始終佢個玩法咧，我覺得真係幾簡單。即係就算你唔係玩開波 game 都好啦，咁同埋你未玩開，可能你唔識教 game 都好啦。咁你如果聽佢講，淨係睇 Learn to Play 就去玩咧，成件事係 work 咯。即係你買呢隻 game 就可能係因為你中意 Star War 啊嘛。咁然之後隻 game 佢就真係做晒 Star War 啲嘢。咁而佢個 game 佢因為策略度足夠啦，所以個玩味足夠啦。然之後佢 rules 又唔係真係想像中咁複雜，真係嚇。咁當然玩呢策略 game 一定係最好有人教啦，即係最好有人教先好啦。如果唔係點解有我存在咧？咁但係就算你冇人教，我覺得都唔會去到瞓到玩唔到咯。因為好多 game 你知道一定係好多譬如 wood 嗰啲咁樣，我估預想啦。即係好多客買個 wood 翻去自己睇 wood 玩唔掂噶嘛，玩到錯晒，即係唔知做乜，一定係咁啦。即係你估都估到啦，係咪先？係咪先？咁但係呢隻一定唔會咯。即係無論你熟 game 又好，即係你玩策略 game 又好，或者你新手都好咧，我呢個 game 都係適合嘅，即係可以玩到嘅，就唔會買翻嚟當瞓嘅。譬如 Nemesis 咁樣就唔係神 game 啦，因為 Nemesis 咧你新手買翻嚟又係唔知做咩嘅，即係唔好話新手啊，就算你我學死我，就算你玩開 game 啊，都唔得啦，都玩錯晒啦。我知大把人都玩錯 game 噶啦 ，Nemesis 係咪先？好難學嗰個真係。所以就唔係神作咯，係咪先？即係咁樣咁講咯。就係咁樣。我想有兩個問題啊。係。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呢個 game 係咪算好 unique 咧？你覺得喺機制啊玩法上，即係我比較多聽就啲人會同呢個 War of the Ring 比啊。係。咁除此之外，我好似諗唔到有咩其他 game 係似呢個 game 喎。係啊，冇錯啊。我覺得係 unique 嘅。直至而家，即係呢 game 係叫咩？即係其實佢做嘅嘢其實好簡單嘅啫，即係大家想要嘅嘢嚟嘅。佢做嘅嘢其實。但係就冇 game 咁做到成功啦，咁就係即係有塊波出嚟，有個大地圖，然之後好多兵可以行 ，OK， 然之後咧重點係咩咧？佢有個 IP， 有個 theme 啊，有個主題喺度嘅，而個主題係吃香嘅 ，OK 嘅。雖然 Star Wars 而家個主題唔好吃香啦，OK 個 theme。咁然之後即係有好多模型擺出嚟，好似好勁咁樣，好多部有即係都多嘢嘅，少少多嘢嘅，即係唔會就咁得卡嘅，即係啲模型俾你喐嘅。OK， 然之後有啲策略性嘅，即係唔係完全冇策略性嘅，亦都有啲運氣喎，即係需要有運氣喎。OK，咁然之後就重玩性又高喎，係咪先？咁呢啲咁嘅 game 其實真係冇乜嘢咯。咁最後一個 point 最重要就係，即係我覺得係真係唔難學個規則。咁相比 War of the Ring 就呢件事啊，真係好遠啦。War of the Ring 真係難學，War of the Ring 真係 War of the Ring 唔係 FFG 嘛，佢 rulebook 就寫得差啦。咁第二個問題咁冇討論過啊，好似頭先就係呢個 game suppose 係你就認為一 one on one game 啦，但係佢本身隻 game 係 support 2至4人噶嘛。咁如果3個人玩或者4個人玩，係咪多嚿魚嘅咧？真係完全唔使試，即係諗你都唔好諗，係咪咁咧？當然都係多嚿魚噶啦，呢啲 game 就唔使諗啦。呢件事係同 War of the Ring 一樣嘅，呢啲 game 全部都係咁噶，佢都係佢3至4人玩咪就係 for 你哦，你哋 team play 啦，你哋2個控一邊啦。因為呢隻 game 做嘅嘢唔係咁多，因為頭先所講咧，即係隻 game 雖然策略多啦，但係偏簡單嘛。我再重申一件，其實你做嘅嘢唔多，你 action 好少嘅咋，所以係唔需要分工，係唔需要分工。即係分工就更加坐喺度仲耐。冇錯，你分工只係令你做嘅嘢少咗，令你更悶。係因為做嘢唔多咯 ，marketing 嘢係 market 嘢，即係好明顯。你見到隻 game 只可以2個人玩，你就已經唔想買啦，係咪先？但係佢哇2至4人玩喎，咁你4個人都玩到喎，咁咪買咯，即係你明唔明？肯定係當年 MFG 好中意用呢招嘅，即係咩全球經歷可以8個咁黐線。全球經歷8個，係哇講得好嘅例子，即係傻咗。你不如寫10個咁樣，唔爭在啦，黐線，有乜分別啫？咪即係要成咗8個都有嘅，誇張到咁，係一樣道理咯，所以就唔好嘅。明白。係啊，好咁啊嗱，最後我俾個評分啦，總括 overall 即係我會10分嚟俾分嘅。10分嚟講啦，我會俾隻 game 咧係7分咯，7分，我會俾7分。主要個分係扣起咧，第一個重點就係呢隻 game 只能2個人玩係死症嚟嘅。係棘嘅，係真係棘嘅。即係雖然我冇所謂啫，雖然我 OK， 但係好多人都有所謂噶嘛，係咪先？即係唔係個個都想玩2人 game，或者你唔想啦，係咪？第二個市場，雖然我就玩嗰幾次之後，我發覺即係一來玩熟咗會快啲啦，同埋佢玩嘅時間唔係你想象中咁長。
佢其實4-5個鐘玩完啦，咁然之後4-5鐘都耐喎，但係你記住嗰隻 game 係一個 one-on-one game 兩人 game 啦，咁同埋策略 game 啦，咁所以我覺得唔算話好長啦，同埋你玩嘅時候咧，你唔佢係屬於唔覺咁長嗰啲類型嘅，即係譬如 Lost Zone 嗰啲咧，即係我中意玩 Lost Zone 嘛，即係我都認同咧玩 Lost Zone 係真係覺得好長嘅。Star Wars 會俾人啦，同埋 Hegemony 嗰隻領國者。都係屬於一種咧，雖然玩得好長，但係玩嘅時候你唔覺玩咗咁耐嘅，所以個體感唔會覺得辛苦咯。即係雖然你玩4-5個鐘，但係你唔覺得你轉眼間就過啦。會唔會燒腦咧？即係 Mage Knight 咁樣4-5個鐘好燒㗎嘛？係啦，咁呢個會唔會？唔會啦，即係佢個燒腦嘅來源係你同個玩家嘅博弈，就唔係計好多數，因為 Mage Knight 係要計數。你要計到啱好啊嘛，啱好係，咁咪哇你個腦爆炸啊黐線！咁但係呢隻 game 咧，頭轉出血，係啊，你要轉到點樣由唔得變可能，係好啦，正啊真係。咁但係咧呢隻唔係，呢隻係對玩家嘅博弈啊嘛。咁所以譬如假設啦，當你兩個都唔識玩嘅，咁其實你唔會燒腦噶，因為個對手弱啊嘛，係咪先？OK， 咁然之後反轉可能你新手對我老手啦，咁係咪會燒腦啲？亦都唔會喎，因為其實你唔會諗咯，即係新手你唔會知噶嘛，你唔會知做你唔會知道，你冇嘢諗到，即係你唔需要諗，因為都唔知你諗咩啫，你係咪冇嘢諗？所以都冇呢個問題咯，係咪先？係冇呢個問題咯。OK，所以就唔會話好燒個感覺，所以點解會感覺唔長咧？因為你唔燒腦，即係唔會話好燒腦，所以你就唔會好辛苦，就唔會覺得玩咗好耐咯。嚇，OK，咁之後 table size 啦，咁呢個都好大嘅重點嘅。咁就係呢個 game 咧，其實擺出嚟咧係震撼嘅，即係好多嘢咁樣嘅。咁但係咧，我就試咗實測咗咧，就係我用我唔係用我張桌遊台，我用嗰張食飯台去做啦，係啱好嘅，都有多少少位突添，唔係桌遊台喎，一張食飯台合理咯，4-5個鐘嘅，係咯，合理咯，有翻咁上下大都可以，即係一定係大，即係得台咯。一定係大噶啦，咁但係就唔會話玩唔到咯，咁咯。喂，你7分係有 expansion 定冇 expansion 啊？冇 expansion 噶，冇 expansion。係，咁因為 expansion 係幾分？唔係喎，如果冇 expansion 啊，哎呀，好難添。嗱，因為點解咧？因為咧，本身我諗住7分係 base game 都係7分嘅，但係因為咧嗰個運氣位咧，嗰個真係好嚴重。但係點解咧？因為你知我啦，我係零舍黑仔啊，唔知。我尤其是可能我擲色，即係抽卡我 OK 喎，好似擲色嗰啲運氣咧，我好差識運，我唔知係咪因為我係特別差嘅，咁所以咧我玩嘅時先有咁嘅體驗啫。但係如果你唔係好似我咁極端咧，應該個感覺應該冇咁差嘅。同埋嗰次我都照贏啦，我雖然咁樣運氣差，即係雖然我做 Empire，OK，咁但係即係都有個感覺係差咯。咁所以我中肯啲，我都照俾7佢啦。即係雖然嗰個運氣位，我覺得都俾到7嘅，可以俾到7嘅。咁如果加 expansion，我俾8分咯。8分啊？應該啦，隻 game 都好高位喎，即係 top 20。而家我少咗騎遊啊，所以變咗我玩2人 game 嘅機會多咗好多咯。哦，係喎。咁變咗我會想有啦，而家係啊，但係好難買呢隻 game。我哋就有機會啊！唔係，啱啊！你講，因為你以前唔想，你冇買或者冇想玩嘅意欲咧，因為你以前多期有啊嘛。咁你多期有就一定即係下下都3-4個。你唔會有時間開個2人 game 咯。你可以試下玩，我覺得你會中意咯。即係雖然係地圖嗰啲 game，你 Star Wars fans 必玩嘅 game，認真啊！我而家明點解係啊，因為冇我想象中咁複雜咯。係啊，真因為重點係冇你想象中咁複雜咧。係啊，咁買啲好難得地咧，啲 components 個質素極高喎，真係，即係啲舊 game，因為舊 game 先可以做呢啲咁嘅嘢。啲新 game 無聊，啲眾籌 game 都垃圾，真係眾籌 game 啲質素都弱智嘅。係啊，即係我想問就即係最吸引你嘅地方就係。即係隻 game 嗰個 rules 應該唔難教，呢個位最吸引你啊？最吸引係 mission base 咯，即係開頭我以為就係打仗，我唔知係 mission base，然後兩邊都係 mission base，咁就變咗我即係我覺得玩 mission 係好玩嘅，即係如果齋打仗打死你為止嗰種我就唔中意啦，係啊，即係 Kinect 嗰種我就唔中意啦。但係我講咧都有你嗰個問題嘅，即係呢個 game 係情侶係玩唔到嘅。
我唔會啦，都即係都有嗰個問題啊！即係你做 mission 咧都係咁噶咋，即係我做 mission 我搞你啊嘛，你做 mission 即係搞人咯。係情侶唔得啊，我知。唔得㗎，情侶玩不到。打交預咗啦嘛，佢係台面贏佢，台底打你啊，所以係啊，所以你因為兩個男仔咯，呢個都係啦，你理解就得啦，你唔好之後加變再同我投訴，同我投訴。好啦，好咁嘅介紹就喺度啦，咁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大家如果想試玩咧，都可以聯絡我啦。咁我已經有隻 game 喺度，可以教大家玩，超好玩嘅。Star Wars 迷必試就咁啦。咁你下集影片揾你個 best friend 兩個一齊玩，可以係啦。咁啊，下集影片再同大家介紹其他遊戲，多謝大家收睇，多謝，拜拜，拜拜。